見到相咧，你唔會知道原來改變得咁多嘅。係啦，咁以前咧，阿 Cheryl 個眼袋咧就比較大嘅，同埋個面有少腫嘅，係啦。係喎，咁爭好遠喎。做咗我哋嘅7日調膚之後咧，佢第4日都見到佢皮膚係改善得好大好大啦，係啦。所以咧佢本身係一個佢唔中意俾人去影起相嘅，佢亦唔中意上鏡嘅。咁但係覺得呢個產品係太好啦，所以佢就想介紹多啲俾嘅唔同嘅朋友啦，特別我哋女性們啦，過咗40歲以上咧，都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嘅。例如眼袋啊、虎紋跌咗落嚟啊，同埋有啲乾紋啊，或者膚色唔均勻，係啦。咁你用咗呢個產品之後咧，佢會完全幫到你脫埋你以前嗰個樣添。係啊，去唔翻你個虎紋色斑俾你啦。眼袋又去打死都唔肯攞呢張相出嚟，但我諗住就係為咗大家女士們咧，個個都要靚，都用錯產品，都要啦，係咪大家分享啊嘛？希望大家女士們用咗之後，大家認識咗之後，你眼望眼之後話點解你虎紋係唔見咗嘅喎？係啊，冇咗。同埋嗰個面珠燈係升翻起咯。同埋呢個位咧，我本來有2條紋係好深嘅，係好耐㗎啦。而家冇咗喎，直頭。就算你做 facial 都冇辦法，而家係直情冇咗。係咯。呢啲位咧鬆啦，梗係會㗎啦，年開始長大啦嘛，我哋係咪先？呢個係冇辦法㗎啦。而家用咗呢個產品咧，keep 住晒佢，又唔使用手啦，又唔使用機啦。我本來想考慮去睇下點去整佢，點知又接觸到呢一個產品。而家唔需要化妝，又唔使搽粉，淨係搽唇膏或者畫少少眼線就已經出街。係啊，我都係咁。光四射大家，多謝晒 Thank you 你啊！多謝 Cheryl 真係分享得好好啊！下一位。